呢盒係咩？呢盒嗱，呢盒係咪最新嗰個忍蛙？係啦，今日開呢個啦，我哋就有幾多包㗎？呢個一盒應該30包， 30包，會唔會戒爛嘅？應該唔會嘅。戒爛咗個盒。總共有30包。30包。你抽先。好，人分啲啦，係嘛？就咁抽咪得。都得，都可以。你抽先。我先，好。呢包，出咗呢張，呢張咩？要未？呢張係嗰啲能量，哦，能量。係啦，跟住呢個冇。好。唔見。玩開人。呢隻栗鼠啊，呢隻係栗鼠啊。呢隻呢隻我識佢啲尾龍，呢味唔係喎。呢味味道啲味龍。呢隻咧呢隻蟬嚟嘅，好似忍者蟬啊。啊，全白卡啦！好，好啊，跟住係咪吸大嗰啲？你中意啦。呢隻咩蛋啊？咦，頭先嗰隻喎又係南瓜精。一樣。等等都係好嘅。留翻俾我啦，啲好嘢。好嘅。呢個唔知，呢個唔知，個樹咁。咁就會夠型咯。嚇，呢個就係頭先嗰啲能量球。好大鑊。跟住湊下啲邊先咁知。應該出咗26啩。唔係留翻俾我啲。四呢隻蟲，啲蟲。係冇嘅，係冇。好啦，我出。又係呢個蟲喎，即刻再次出現。咦，有隻畫頭掛畫頭啊，係啊，掛頭啊。坐陣先睇。哦，呢本書我諗起。有時攞面頭啦，攞面頭嘅，可能就係啲包啦。先，頭先嗰個咩？嗱，呢啲味呢唔知你，誒咩嚟㗎？ER6啦，啊，巨金怪啊，係咪巨金怪啊？係啊，呢個冇，好放埋一邊先。巨金怪，即係搶走。用咗嗰隻，可以製面頭嘅面頭嗰包就係啦。呢包我頭先喺底度拎上嚟㗎。係咩？係啊。呢個冰毒啊，定係咩結果？叉子福啊，大口福啊，呢個係咩？呢個係唔知咩飲酒。唔識日文。就話後邊先。頭先嗰隻呢個火狐狸。呢個好似有個咩嘅 SAR 定 SR， 好似有個 SR。九尾定6尾？對冇嘅。呢個樹成日出現嘅樹。閃邊。閃邊。有幾包嚟嘅？我攞咗4包。大家都5包啊，因為我幫你攞咗個多，所以大家都5包。即係而家開咗10包，定係出咗一張 AR61。
我繼續啦，好大機會，好大機會啊！好多嘢都未出嚟，而且海馬嚟嘅。呢個係呢個幾得意喎，呢隻樹熊咁樣，有隻飛天，都係冇呢啲啲尾龍咯，呢就啲尾龍。好熟啊！呢隻，我有呢隻咯。係咩嚟？呢隻唔知啊，呢隻呢隻咩嚟？呢隻未見過，有啲見先，再見呢隻啦。呢個係拗，呢個南瓜怪人啊，南瓜精人，南瓜怪人好似南瓜怪人。係啦，係拗拗。收翻呢啲。係嘅。解曬嗰邊，係咯。仲有 AR 嘅張，你揀呢隻嘅，我抽上嚟。我次次都係呢個。一對喎，白酒魚，有啦。咁係㗎 ，SR 喎。誒咁快就 SR 道具，應該唔似咯。唔識喎。個道具嘅雪糕呢個，雪糕嚟嘅先。雪糕嚟嘅雪糕好多層嘅雪糕啫嘛。好嘅，俾你抽張 SR 添，道具 SR。好嘅，好嘅。我整你頭先張改嘛？同埋呢個你都識嘅，哇！誒咩㗎 ？AR 喎，又係呢個咩大幅叉字幅啊？叉字幅係嘛？係咯，好，係嘅，兩張 AR。全部都係你。我前邊先就睇翻。有啊，呢個大盒幅啊，幾大隻盒？誒，哇！呢張靚喎，呢張電龍啊，係咪電龍啊？哎呀，電龍，到呢個邊咧？頭先好得意嗰張，又有閃邊咩？冇，呢個普通閃邊啫，跟住冇。好似垃圾係啊！咦，入起張喎，頭先都有，有一套嘅，有一對。係咪閃㗎？夾步人彎，變咗有彎頭啊！係冇嘅，呢個得意喎，呢個聖誕老人咁啊！係喎，幾搞笑喎！好啦。可以幾多包？而家剩翻幾多包？而家你抽埋就應該仲有10包咯。你抽埋就應該仲有10包。而家有10包。係咩？你做10包咩？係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係喎。係咯，我抽埋先有。你抽埋有10包。好啦，我抽完佢。越嚟越少啦。係佢啊！係佢。都係佢。喂，冇錯咗嘅，係啦，唔係張 SR 咯，係啦，而家仲有10包，而家有3張，呢度總共3張AR，係啦，一張 EX，係啦，一張就道具 SR，係啦，好運啲先，好，直接開面頭嗰包啦。即刻有啲唔同嘅嘢啦，都係佢，OK。係嘛？SR 喎，即刻仲要 SR 啦， R 嚟㗎，係嘛？R 啊！哎呀，係喎，呢個係咩？花葉帝啊嘛，係啊，係喎，原來 R 嚟啫喎，好彩啫，仲有。呢隻呢個好常見呢個。女仔。睇先，睇先，大口服呢個唔知，重嚟嘅呢條，唔係啊，喺下邊嗰張啊，咦係啊，係啦，嗰張啊，睇下咩先，我呢隻呢隻 SR 啊，咁嘅色嘅，呢
係教人唔蛙喎，係啊，係喎，哦，都都係跛係啊，喎，好得到，哇，得到，好得意喎呢個，係咯，喺嗰度啦，手喺嗰度。喺嗰度啦。呢張都幾得意啊！又係呢個瓜婆啊，瓜瓜婆啊，瓜婆話係瓜婆話，誒有喎，我都有喎，拗嚟嘅啫，哦，係咩咧？咩？我哋捉唔認唔識喎，呢隻隻呢隻招唔知係咩嚟，啲蔬菜怪，好，係咪就將 E R 未出咧？就將 E R 未出喎應該，應該有4張喎，應該4張。有嘢喎，下面唔係冇喎，冇咩？冇。又係佢嘅，呢幾個係佢哋。呢個第一件，係頭先有見過，我有見過。見過，冇啊，冇啊。剩翻幾多包？剩翻4包，4包，4包，4包。冇嘅。瓜婆啊！呢種係摸，拗嘅，好熟喎呢個色好似。係咯，咩嚟㗎？唔知喎。有最後兩包啦，幾包嘅？呢包啦。睇下先，好似啲線喎，係咯，好似又係你喎。線喎，係啦，唔係咯，普通嘅，因為能量係啊，同花球。好用嘅。應該有嘅，冇喎，冇咁就係咯，冇啦，冇嘅。先有啲咩先？如一張 SR，兩張咩？我有張 AR，跟住第二張 AR 係呢個係咪叫叉字符？叉字符，跟住我有張 SR 咯，雪糕，咁佢 SR，雪糕具。跟住另外一張 AR 呢個係咪叫金怪？仲有一張，唔係呢啲勾勾喎，係啊，兩張勾勾。兩張 RR， 係啦，即係總共有4張 RR， 一張道具 SR， 跟住3張 AR 同埋一張 SR 嘅。下次再攞啲估。係，下次再呢個。